咁啊到豬肉咯喎，咁洗乾淨佢啦，有少少肥嘅，但係咁樣先好味咯。咁就開始處理佢啦，切咗佢分為兩邊先。其實呢嚿肥豬肉都唔想唔要，但係佢又有啲肉喺度，是但啦咁樣，又食得健康啲。咁又飛一啲，但係佢依個餸咧係要有啲肥肉先好味嘅。咁啊切到一塊塊咁樣啦。呢啲太肥嗰啲就唔要啦。好，咁啊切完啦，咁啊洗一洗佢，斟冷先。洗翻乾淨啦，咁就準備呢啲紅葱頭，爆肉香啲肉蓉嘅。咁啊切頭，切尾，咁就好容易起到個衣出嚟㗎啦，起到個衣出嚟就唔使整佢咁耐。咁我會落埋落啲肉度。隻眼咧都有少少熱嘅嚇。跟住攞啲熱料出嚟。咁最方便嘅方法咧，就用呢個韓國醃汁咯。咁我哋都係加少少味淋先嘅，加少少麻油。
倒埋呢啲醃料落去。咁跟住撈佢啦，今晚備用，加少水，等啲豬肉索咗啲汁之餘，都索啲水分。咁啊，攪勻咗佢啦，咁啊，吸翻個蓋啦，雪喺雪櫃一陣間今晚用。咁今晚咧就會配薯仔啦。咁我買咗3個薯仔，其實唔需要用咁多嘅，因為佢啲薯仔太細個啦。咁可能用2個咯。咁啊，洗乾淨先咯，今晚先批佢咯，擺定喺個廚房度咯。另外阿姐又送我啲葱俾我啦，咁啊一陣間又要處理啲葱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，醃咗蝦啦，同埋醃咗肉嘅。咁再睇下有咩嘅肉咧，一陣間。